就會作慈善義賣㗎。咁點解又會有呢一個構思呢？我之前就好忙屋企啦，同埋今次我呢一年我就話，咦 family 都好 settle， 我個仔女都返緊學啊，好乖，咁我有啲時間係啦，咁我自己後生，我想做多啲 charity 啦，咁又咁啱，即係我係四川返嚟，我就覺得感受到嗰邊嘅係啊，我係好 touching 啊，我好咁學到好多嘢，所以今次我哋都discuss 就話，如果sell 咗即係一半嗰啲會去 charity 咯。咁真係好有意義啊！好啦，講翻你呢一嚟夜晚又有得着啊，朝頭早又可以用，但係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啦？幾時會面世咧？同埋我哋對佢有啲咩期望啊？今次係會fall winter collection。09年嘅。係09年。Grossi 嘅系列度面世。咁你哋對佢有啲咩期望咧？我今次個 idea 咧就係用佢哋嘅 logo 嚟開始做嘅。係啊，即係用 Grossi 呢一個 logo 嚟做主題啦。係啦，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